幫佢整個專房。除咗係呢個各樣嘅水上教練啦，哇！勁啊！哇！下都唔少啊！用力啊！係啊 ，video。你錄埋聲㗎啦？會啊！繼續講啦佢而家冇氣講。依家阿黃炒粉開始啦，題主係我哋嘅 Simon Wong，佢好努力咁一下一下，哇，係幾有型，大廚都冇佢咁勁㗎。咪現場係咪仲有啲香味啊？好香！哇，睇個爐咧嘭嘭聲好勁啊！到追錄唔到啲味啊！唔係應該，其實應該同佢帶個咪咧，佢呢個旁述嗱，依家用緊咩嘢？咩材料？嗱，我試試先。哇！睇試聽叫咩？試芽菜，手聲濕濕地，唔錯唔錯。跟住試咩好咧？啊，紅椒都得，都掂。炒多兩下更加掂。琴日已經得㗎啦，已經食得啦。差唔多啦，應該，即色水似啊，腍腍地個樣。如果真係食爽口就差唔多啦，如果腍啲咧要炒多兩下，應該腍啲嘅加埋啲米粉㗎。好，睇下呢度先。材料有雞蛋啦，有蝦仁啦，有沙爹醬啦，有花生醬啦，呢個係叉燒嚟嘅，跟住有啲糖啊、鹽啊、油啊，一啲熟蝦，雞肉嚟嘅應該係，雞肉，有芽菜，係炒緊嘅三絲，有紅椒、青椒、黃椒，因為佢準備緊啲餸㗎喎，洋葱芽菜。係啊，準備緊啲餸嚟嘅，啲米粉咧整喺後邊浸完㗎啦，喺後邊嚟㗎。